提到我哋去咗上高地，我哋仲去咗八村鄉啊。我哋喺高山市出發，今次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交通同埋路線嘅。之前我哋上網都做咗好多搜集，發現如果由名古屋出發嘅話呢，都有唔少嘅本地團可以參加嘅。不過呢，逗留嘅時間實在太短啦，有少少走馬看花。最後我哋決定咗自由行，我哋喺名古屋去高山市呢逗留咗2晚嘅，而其中一日呢就去咗八村鄉啦。都俾大家了解一下唔同嘅價錢先。如果 join local tour 呢，就大概每人290蚊，但係我哋自由行自己搭巴士來回嘅話呢，就大概660蚊。而呢個價格呢，就係包括埋由高山市去八村鄉嘅來回嘅。除咗可以慢慢遊覽高山市同埋八村鄉之外，仲可以去高山市附近嘅地方添啊！由名古屋去高山市呢，大家可以事先呢上網買咗車飛先嘅。咁如果大家想事先呢喺網上面揀埋座位嘅話呢，就需要入呢個官網嘅日文版啦。click 入去之後呢，應該會見到呢個版面嘅。大家呢，如果睇唔明日文嘅話呢，可以首先裝咗個 Google Translate， 直接呢將佢翻譯成繁體中文嘅。咁然後呢，第一步呢，首先要註冊咗先啦，就可以撳會員登錄啦。入到去之後呢，就 click 要註冊成為會員啦，以個人嘅身份註冊嘅。然後就碌到落底，大家需要 click 開呢個連結啦。然後呢，佢就會彈一啲嘅細則出嚟嘅，碌到落底，然後撳同意並繼續，再撳埋同意呢個掣呢，就可以去到下一步啦。入到呢個版面呢，大家就可以簡單去 set up 翻自己嘅 ID 同埋密碼啦。而喺客戶資訊方面呢，第一欄呢，大家要填翻呢英文全名嘅。而假名方面呢，我可以呢建議呢個網俾大家去翻譯翻自己嘅日文假名啦。然後下面呢，電話號碼呢，大家可以打翻呢你 book 咗酒店嘅電話號碼嘅。地址都一樣啦，打翻呢酒店嘅地址。然後就可以成功註冊㗎啦。註冊完之後呢，記得登入翻，然後出翻去主畫面啊。咁揀翻呢你想去嘅目的地啦。今次呢，就由名古屋去到高山嘅車站嘅。然後就可以揀翻你想出發嘅日期、人數。男女呢係需要分開去揀嘅。然後就撳搜尋，你就會見到有唔同嘅班次出現咗啦。喺每一個班次呢，隔離呢都會有一個掣叫做有座位，咁大家揀啱咗班次之後呢，就可以 click 入去啦。咁去到呢個位置呢，大家可以揀翻需要選擇自己嘅座位嘅，你亦都可以揀係單程嘅預訂定係往返嘅預訂啦。咁我今次呢，就係揀咗往返嘅預訂嘅。入到去呢，碌去下面呢，就會見到有啲咩位可以揀啦。咁呢，因為我哋揀咗一個男子一個女子啦，咁大家呢要分開去揀嘅。例如揀完男子之後呢，就要再 click 去女子嗰邊揀呢，先會成功預約到嘅。然後就再撳下一步啦。如果大家買往返車票嘅話呢，就需要揀埋回程嘅日期同埋時間啦。亦都係呢，用同一個嘅方式呢去預約翻座位嘅。當你揀晒之後呢，就會出翻個畫面呢，俾你知道你揀咗咩嘅時段啦，同埋會有個價格呢出翻嚟嘅。咁你哋呢就可以直接呢喺網上面俾埋錢，預訂成功之後呢，就會出現呢個畫面，然後撳入去藍色嗰個掣啦。咁碌到最底呢，就可以俾你揀翻呢用信用卡去俾錢嘅。然後呢，大家就輸入翻信用卡嘅資料啦。大家可以揀翻手機票，就直接呢會有 QR code 呢，到時可以嘟上車噶啦。然後呢，就同大家分享埋由高山市去八村鄉可以喺邊度買到車飛嘅，就係入翻呢一個嘅網站啦。大家 click 咗入去之後呢，就會見到呢個畫面嘅。今次呢，大家可以揀翻繁體中文啦。由於呢個畫面係中文，相信大家呢都會買到車飛嘅。咁就揀翻呢出發嘅地點先啦，同埋到達嘅地點。咁我出發呢就喺高山市，到達地點就係八村鄉，然後揀埋日期。呢一個網買車飛呢就冇得直接買往返嘅車飛嘅，所以大家要分開2次撳啦。
大家可以見到，其實由高山市出發呢，途經有好多個唔同嘅站嘅，而第二個站呢，已經係八村鄉㗎啦。大家可以喺呢度呢睇埋有啲咩嘅班次啦。然後呢，就可以撳選擇，我要揀呢一架車啦。撳到落去呢，你就可以再確切咁樣呢去揀呢你想要咩班次嘅車嘅。雖然呢，佢嘅目的地呢唔係八村鄉，但因為頭先提到八村鄉係其中途經嘅一個站啦，大家可以揀最平嗰架車呢去選擇嘅。咁我就揀咗第一格啦。咁你就會見到呢，你可以揀翻喺邊一個站落車嘅。然後揀翻有幾多個男士、幾多個女士啦，打翻一啲嘅基本資料啦，跟住指示呢就會買到車飛㗎啦。我哋今朝搭巴士去高山市先，然後去八村鄉。我哋提早上網已經買咗巴士飛啦，喺明鐵巴士站嗰度上車嘅。我哋去高山係7號月台。我哋啱啱上咗車啦，喺上網買飛嗰陣呢已經劃咗位㗎啦。咁個車廂裏邊呢，其實有張台啦，可以買嘢食嘅。咁然後有個腳踏啦，就要除咗鞋先用嘅。側邊呢，仲有個叉電位咁樣。咁車程就大概2個半鐘啦。買咗簡單嘅嘢食上車，我幾推薦7呢個唔甜嘅咖啡拿鐵，佢真係唔甜嘅，所以我覺得幾好飲。哇，好多櫻花啊！高山市，我哋就嚟到咗，成程車都好舒服啦。中途有12分鐘嘅中途站可以去廁所嘅，然後架車咧都好準時地差唔多到達啦。因為咧我哋半個鐘之後咧就買咗飛去八村鄉，就諗住咧將啲行李咧擺低咗喺酒店先，然後咧就去八村鄉啦。我哋嗰間酒店咧，距離車站大概3分鐘嘅步行距離啦，所以好近嘅。我哋而家喺巴士總站嗰度準備上車去八村鄉啦，係4號月台嘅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今次去八村鄉嘅路線，我哋會一共逗留5個鐘左右嘅。我哋當日12:2呢就到埗咗八村鄉啦，然後去咗當地一間比較出名食飛糖牛嘅餐廳去食嘢嘅。咁嗰間餐廳呢都需要等位㗎，咁我哋等咗大概15分鐘左右啦，就開始有得食嘢啦。我哋嚟到咗八村鄉啦，今日嘅天氣呢唔算好凍，今日呢嘅天氣大概15度左右啦。我哋第一站諗住去食嘢先 ，Go Go！ 我哋諗住食呢間先，呢個就係個 menu 啦。我哋嗌個 set 到咗啦，有清酒同埋蘋果汁。飛糖牛，好嫩啊！呢個鴨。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哋就慢慢行去城山天守閣啦。行咗大概15分鐘左右啦，大家都要預早少少去天守閣，因為佢3點就會閂門㗎啦。沿途都有好多唔同嘅靚景呢，可以影下相嘅。當日見到櫻花樹呢，我自己呢都係好驚喜㗎。然後上到天守閣呢，就可以飽覽晒成個八村鄉嘅景色啦，仲可以離遠見到雪山添啊！好靚啊！呢度櫻花啊，隔離仲有合掌村嘅一啲特色嘅屋啦。我哋而家呢行上去呢個嘅天守閣嘅觀景台，咁呢就係由呢個位行啦，然後呢跟住隻手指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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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樣一直行呢，
行到去最高呢度就係天守閣啦。咁沿途咧都有好多風景可以睇嘅，例如啦，會見到呢一個合掌村好signature嘅建築啦，同埋咧頭先咧都有啲櫻花嘅景色咧，都好啱大家可以打卡嘅。行嘅過程中仲見到雪山添啊！嗰邊咧仲有啲櫻花啦，因為呢度比較凍少少，咁所以咧啲櫻花而家先盛開中嘅。沿途行緊上去咧，係見到啲雪山嘅景啦。咁一陣上到最頂再俾大家睇。上到嚟望到八村鄉嘅全景啊！中間咧呢度有條河啦。然後咧，呢度就係合掌村啦，遠啲咧仲有雪山添啊！成個地下都係櫻花嘅花瓣。我哋而家排隊影小照片，佢話一張 mini 嘅相咧係唔使錢嘅。呢度有好多磁石啊，有冬天啦，有春天啦，夏天啦，同埋咧櫻花景。我哋揀咗櫻花景。然後我就行去八村鄉橋，途經呢見到唔少嘅合掌屋同埋商店街。八村鄉橋嘅景色呢都好靚㗎，有好多唔同嘅手信。一直行呢都有好多唔同嘅手信店啦，同埋店鋪啦。我哋喺八村鄉橋呢，就去到咗八村鄉合掌園民居庭園嗰度，600蚊入場費，同埋人唔多，好值得去啊！我哋而家去呢個合掌村嘅民家園，5點佢就收完啦。呢個呢，就係民家園，要600蚊入場，裏邊好似都有好多嘢睇喎。有日本清酒味咁搞笑。係咯。你睇緊雪糕啊？呢個就係個地圖啦。呢個就係入口啦，隔離有櫻花添啊。佢有路牌嘅，呢個係第一個地方啊。我哋入去望下。1899年跟住。係啊，入去睇下先。睇到裏面啲建築結構咯，好勁啊！不愧係世界遺產啊！都係唔需要任何嘅釘啦，就咁用木咧就已經裝嵌到啦。呢個就係佢嘅結構圖啦。第二係放糧食嘅一個倉啦。側邊都有櫻花喺度迎襯嘅，不過櫻花嘅數量就唔算多咯。呢一個園咧唔算多遊客咯，因為好多可能 join 咗 K 碌嘅團啦，可能得2個鐘可以嚟玩嘅啫。咁如果要參觀呢啲博物館，就一定冇足夠嘅時間可以睇到咯。然後呢度係水車小屋啦，呢個位就多啲櫻花啦。佢係一個水磨坊嚟嘅。入咗去啲屋裏邊參觀啦，
喺度聞到好大陣稻草嘅味咯。呢個係個頂啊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其實呢度呢，比較值得係入嚟影櫻花多過去參觀啲展館咯。俾大家望下，呢個係好多粉紅嘅櫻啊，不過係淺粉紅色嘅，但係呢，成個感覺影出嚟好靚咯。佢成個池呢，都係櫻花嘅花瓣啊！佢呢個嘅參觀嘅館呢，佢有得飲熱茶咯。而家因為個溫度已經去到10度，都幾凍，咁咧就可以飲一次啦，然後飲完咧就擺翻低嘅，都好貼心啊，同埋真係一個茶碗咁樣啦。嗰邊博物館呢，就5點閂門，然後我哋就行返去八村鄉巴士總站，5點5準時上車啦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鍾意啦，我哋好快會再見，拜拜。